有 Florence 姐姐教我哋一啲植物嘅知識。耶！咦，今日咧唔知會同我哋講下啲咩植物咧？我知啦，就係平葉番西。係乜嘢嚟㗎？平時我哋食西餐咧都會見到㗎。不如即刻請 Florence 姐姐介紹啦，唔該。好啦，嗱，今日我哋咧就係講呢個平葉番西，咁佢係源自地中海嘅香草，咁佢本身咧就係屬於呢個傘形花科嘅，咁佢嗰個葉邊咧就會係有啲鋸齒狀，咁我哋平時食用咧就係呢個葉同埋嗰個莖嘅。咁其實佢咩天氣之下種植會比較適合咧？咁呢個平葉番西咧，佢就比較中意冷涼嘅天氣嘅，譬如話係10度到25度之間咧，咁佢哋嘅生長得比較好。咁即係話每年嘅9月份到第二年嘅2月份咧，我哋都可以做呢個播種嘅繁殖嘅。即係依家咯。係啊，呢一個係而家嗰個天氣嚟嘅，真係。秋天至春天嗰時間。咁對於種植環境咧，有啲咩要求啊？平葉番西咧，佢同呢個普通嘅葉菜都有共通嘅地方，因為我哋都係食佢嗰個葉片噶嘛。咁佢需要生長嗰個陽光嗰個時間咧，就大約係每日有4個鐘頭，係啦，咁係比較適合嘅。咁至於我哋譬如話選擇嗰個種植盤啦，都會揾一個要30個 cm 深度嘅盤，咁啊俾佢有一個啲根可以多啲地方發展，係足夠嘅空間啊。因為佢成長咗之後咧，佢個葉片咧都會係有20到30個 cm 長嘅。咁我哋咧兩棵番西之間嗰個距離咧都要保持呢個距離，係啦。如果唔係佢哋就會夠空間啦，係啦，就會打交嗰陣時會截斷㗎啦。咦，咁我想知道咧，佢哋嘅採收方法咧係點樣㗎？嗱呢個咧佢係傘形花科嗰個作物啦，咁佢個特點咧就好得意嘅，佢個生長點咧係喺個中心嗰度，係喎，中間嗰度。係啦，你見到嗰個最亂嗰個地方咧，其實佢就不停喺嗰度出一個新嘅枝。咁我哋要採收嘅時候咧，我哋就喺外邊，係啦，因為最外邊咧通常就係生長時間最長，咁我哋就可以同佢接近嗰個底部嗰度剪斷咗佢，咁呢個就可以採收。咁採收完之後咧，我哋就順便加翻少少嘅肥料俾佢啦，咁佢就可以保持到繼續生啦。係啦，長出新嘅葉片嚇，咁呢樣嘢，咁我哋所以就可以延長到佢採收到第2年嘅5至6月都得㗎。好襟食啊！咁 Florence 姐姐，你今日咧會同我哋示範啲乜嘢啊？嗱，頭先講過呢一個施肥啦，咁我哋咧就會想同你哋講下用呢個易肥，咁但係易肥我哋可以自製嘅。係啦，嗱，咁我哋咧就可以用一啲嘅固體嘅有機粒肥啦，或者係呢一個花生麩，揾一個樽，咁我哋咧就會用1:10嗰個比例，咁即係話1份嘅固體肥料，咁我哋咧就用翻10倍嘅水去浸佢，咁啊浸1個月嚇，咁我哋就可以開始嚟到用噶啦。咁但係我哋倒出嚟嘅時候咧，我哋都要再需要溝多1:10嘅水，係啦，咁最後咧就其實係1:100嘅。即係先整個濃縮嘅，然後再將佢1:10先用得。係啦，咁樣，咁啊大約1個月到啦，咁就可以得㗎啦。係啦，咁我哋可以直接就係淋喺嗰個植物嘅附近嘅泥土表面。係，呢個就係易肥啦，好方便喎。係啦，等佢個根部吸收到，咁啊嗰棵植物就會靚㗎啦。今日多謝晒 Florence 姐姐咧教我哋咁多易肥同埋平葉番西嘅知識啊！Thank you，唔該你。嗱，如果大家想學更多種植嘅知識，就要留意下次嘅親親大自然。咁種植平葉番西到咗每一年嘅3月、4月嘅時候，咁氣温咧就會回暖嘅。咁到陣時咧，我哋就要準備揾一個通風涼爽同埋冇陽光直射嘅位置俾佢種植，咁避免佢呢個花台咧會係開花嘅。